線嘅，你呢個人嘅，你成日胡思亂想，又喺度亂呃24喺呢度。我翻工就係翻工，我可以同佢有咩嘢啫？係咪？成日上班落班咁樣。咁點解佢又會懷疑你？阿哥哥，點解你又懷疑佢同個經理嘅咧？你一開始又懷疑個同事，咁你到底懷疑邊個咧？佢咁樣嘅，佢本身佢聊天記錄嗰度就已經佢聊天記錄嗰度就話本身係個同事咁啊，即係點啊？點解釋咧？點解釋啊？你講啦。佢本身同佢經理係呢粒喺一齊嘅，但係佢呢粒咧，你講啊㗎。佢懷疑我同個經理有嘢，佢見到我同一隻公嘅，可能掹係公嘅，都懷疑我同嗰個男有嘢㗎。你話佢黐唔黐線啊？咁到底係點樣咧，哥哥？你到底係點樣咧？你睇下佢真係你同事老婆發俾我個聊天記錄，嗰個同事警告你唔好俾個經理搞，講話接受唔到嗰個光頭給你嘅奶，呢個係咩意思啊？就係你好黐線啊！你信人哋講都唔信自己嘅老婆講。我咪想問下直播間啲朋友，一個我嫁俾佢為咗乜嘢啫？佢成日都係疑神疑鬼，你係嘛？你話你都唔幫你老婆啦，你反而同人哋一齊嚟嗰度責怪你老婆，人哋講乜就係乜。你話我有冇安全感啊？你成日喺度亂呃24，其實呢啲嘢我都唔想擺喺台面講。你等等啊，姐姐，阿振業，你又分析下啦。係啊，佢真係咁逼我都唔想亂想嚟噶。呢啲都係你唔好咁激動。你啲業務係咪？你啲業務係咪賣牛奶㗎？佢亂呃㗎，我只不過係無以其喂下奶，佢就喺度聽人哋講嗰啲同事八卦到死咁。我以為你啲業務係賣牛奶嘅添，你跑業務係咪賣嗰啲牛奶㗎？唔係啊，佢如果有證據，佢攞出嚟啊！佢使乜喺度講疑神疑鬼？佢早同我嚟啦，且分開啦，都唔使同小賢姐姐喺度講，係咪？唔係，佢都係懷疑嘅態度啫，姐姐你唔使咁激動住。我梗係激動啦，蟻都唔咬喺你身上。唔係，咁你要覆到人哋先得㗎。倒數第一咪你好，係咪我啊？係你啊。我第一次連上嚟嘅啫。係，咁你要覆到人哋先得㗎，你要直接講人哋指出嘅疑問，你要答先得㗎。阿姐姐啊，你又講啊，倒數第一咪。嗰個靚女啊，肯定係有問題啦！成日都話佢老公8000幾蚊咁多工資喎，8000幾已經好高噶啦。如果喺農村嚟計，我哋要供車供房，你8000幾蚊算乜嘢啊？靠佢啲雞碎工資，邊度養得起呢頭家啫？我唔出去做嘢，唔通等佢養我喎？唔使做咯喎！每個月仲要車貸房貸咁樣，細佬哥仲細個，係咪？唔使食奶粉加啲奶去補下鈣咩？係咪啊？我自己奶水唔足。你話啦，我需唔需要出去揾啊？我有份工都有啲安全感啊嘛，起碼冇咁焦慮啊嘛，係咪？係啊係啊。而家呢個社會咁節奏咁快，係好容易俾社會淘汰噶嘛。我努力啲出去揾錢，又有咩錯咧？係咪？努力揾錢冇錯啊，真係嘅，一定要一條心。但係而家好似係離開嗰條心喺度，我聽到就係咁樣。點樣去離開嗰條心咧？即係佢唔同佢老公一條心啊嘛，明嘛？咁一條心咧，而家咧，我都好攰㗎。你講啊。我都好攰㗎，個仔先7個月大，你上班我知道你攰，你返到屋企，我同我媽媽都當你好似太后咁樣服侍。我媽咧咁稍微做得唔好咧，你又俾面色嘅睇，仲有我你順產生完個細路仔，到依家我都未同你過個夫妻生活啊！你喺公司一時又俾經理級，又一時俾同事搞，咁你究竟係當係咩啊？係咪啊？大佬啊！你真係有冇腦㗎？我先生完細佬哥先7個月，我點樣同你同房啊？係咪啊？我係順產㗎，我身體仲未恢復好㗎。
我仲係休養期先得㗎。你有冇諗過你話你未恢復好，你話你未恢復好，但係你同事老婆把嗰啲截圖發俾我，清清楚楚嘅喎。你經理啊，將你撳喺個辦公室上面吸嘅時候，我喺門口企喺門口見到，咁你呢啲係又點樣咧？哦，即係佢係發個發個，即係佢發個聊天記錄話，即係你嗰個男同事話你同個經理喺嗰度吸，我喺門口睇到，係咪咁嘅意思啊？阿奶粉錢係啊，個同事係啊，個同事喺度睇到。啊，你真係人哋講乜你就信乜，嗰個係我同事作㗎，年額44嘅，佢簡直就係變態嘅。咁佢作嘅，佢點會發截圖咧？同你之間有溝通截圖咧，姐姐？我懷疑佢就係生咗啲唔應該生嘅嘢，佢就係想挑撥我同我老公個關係。佢挑撥你，佢都冇理由咧，係由佢個老婆發個視頻俾唔係發個截圖俾你老公噶，又等你老公自己發個截圖等佢個老公發個截圖俾你老公先係嘅。我就係知道我個同事佢係變態嘅，佢以前係暗戀我嘅，成日都想我同佢一齊嘅。咁我點知佢老婆點樣揾到佢手機發嗰啲咁嘅嘢㗎嚟啊？係咪？有啲嘢我都明知嘅，我又唔想理佢，我因為你聽聽我，佢老婆暗戀你係咪？唔係佢嗰個同事暗戀你，但係你同佢嘅聊天記錄係去開308嘅喎，開房嘅喎。係啊，我有時候工作需要㗎嘛。你工作需要去做啲乜嘢咧？咁你係人哋叫你去敷隻嘢喎，然之後咧標出嚟嘅時候咧，好等人哋去食喎。哎呀，我同你講，小條姐姐，好正，佢打啲文字好正常㗎。你睇大家都成年人係咪？我又覺得成年人，所以佢嘅意思即係話，唔係成年人。你聽我講，成年人即係話佢唔夠飽，然之後佢要啜，係咪咁嘅意思？冇啊，佢就係有時候佢講嗰個我同事咧，佢就有時候中意開玩笑嘅。咁開玩笑會唔會開呢啲玩笑？倒數第一咪？㗎，有啲濕濕地㗎。唔得㗎，兩個人私聊唔可以開玩笑。你喺群嗰度點樣吹都可以，點樣講都可以。你兩個人私聊就唔係玩笑。咁我同佢講，我同佢倒數第一咪，你好啊！咁我唔識叫佢早啲刪除聊天記錄咩？如果你好，你覺得咧？你有冇疑問啊？阿奶粉錢你講啊，又係你講。我講啊。啊。OK，嗱，哥哥，啱啱我都聽咗你講，我而家首先問你，你有冇證據證明你老婆開房？例如開房記錄，有冇 check 過？喂？個靚仔行開咗啊！呢名哥哥，呢名哥哥。小婉姐姐啊，你幫我分析一下佢究竟有冇出軌啊？我依家心情都好亂啊！我而家問你，你有冇 check 過你老婆個開房記錄？喂，阿奶粉錢，你到底有冇信號啊？奶粉錢冇信號啊，肯定冇。OK，咁嗱，我作為一個中立嘅評論員嚇，我同金輪講，如果你冇證冇據嘅情況下咧，你首先你唔可以咁樣質疑你太太，呢個第一，明白？除非你真正攞到佢哋所有嘅開房記錄係刪唔到㗎，永遠刪唔到㗎，因為呢個係公安系統備案嘅。好，我而家再問你呢名姐姐，咁既然而家李先生懷疑你有乜嘢可以證明你清白嘅嘢？等我冇做過嘅嘢，我唔需要解釋咁多啊嘛。唔係咁樣，即係話而家有人污蔑你嘅清白，而家只不過呢個人，俗你話齋，你又認為佢係污蔑你，你有冇一個退一步嚟講，除咗你老公，下一步佢會唔會喺你工作嘅環境裏邊，即係個大環境度污蔑你咧？我教你一個方法，自證清白嘅方法。如果你認為人哋冤枉你，你即刻打369。我覺得我同你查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我覺得我清咗一次車唔需要咁樣，我又唔需要解釋。我而係佢老婆，佢應該要相信我啊嘛。呢名姐姐，如果你係唔需要解釋嘅情況下，即係我作為女人，
我就認為咁樣個截圖雖然唔排除斷章取義，亦都唔排除中間有可能俾人刪除，但係點樣刪除都好，都冇可能出現呢啲咁嘅所謂嘅喂賴嘅呢啲咁嘅名詞啊，所謂嘅動詞啊，呢啲都唔會出現嘅。不過同時之間嚇，我係只不過正常嘅分析啫，一個正常邏輯思維嘅正常人。既然你左一句唔想解釋，右一句話自己清白嘅，咁呢啲真係死唔阿姐姐，仲有一句就係咧，你有句話咧叫做清者自清，係咪啊？係啊。咁你知唔知後邊嗰句係乜嘢啊？我就知道清者自清喎。但係後邊咧，你唔係清者自清喎，後邊嗰句先至啱喎。呢個姐姐，你話你無辜嘅，你敢唔敢連你嘅同事嘅老婆上嚟對質？我連佢做乜嘢啫？我又唔想我同事個老婆，我又唔識佢嘅。咁連你嘅同事上嚟咧，叫佢老公啊，佢老公連啊，佢老公有佢同事嘅聯繫㗎。係啊，連佢上嚟啊！我唔識佢老婆嘅。你唔識，你老公識，佢都揾到你老公咯。點解要咁咧？係咪？冇必要啊嘛，搞得任大家都知咁。澄清啊！一定要澄清嘛。我覺得我冤枉人哋啊，又冤枉你啦。我覺得我同我同事同我開個玩笑，又唔需要，就算係講啲敏感詞語咁，又我唔需要咩嘢咁大聲講俾佢大家。姐姐，你咪知道事㗎嘛？係咪啊？作為一個邊界咁，點解一個同事無啦啦叫你嘅嗰隻波洗乾淨，我幫你舐啊？你咪傻嘅，你有冇邊界感㗎？其實係咁樣嘅，姐姐。據佢哋咁樣去講咧，我據我所了解咧，我認為咧就係咁樣嘅。我認為咋，我唔知。你哋聽聽先啊。你應該就係咧，你首先你同你個上司係有路嘅。咁然之後咧，你嗰個同事咧，應該係你嗰隻舔狗。咁你隻舔狗咧，可能咧你就一邊咧就食住個上司，然之後咧就一邊咧就俾機會嗰個隻舔狗舔住你，然之後咧一收工資，然之後奉獻一啲咧銀兩俾你，然之後揾個機會咧就去打狗針。但係咧佢同你即係點講咧？咁你同你打狗針嘅同時咧？咁你又仆街啦！咁你又同嗰隻上司喺度打緊，打下咧，佢個心就唔舒服啦，可能咧就警告你啦，發信息，應該就係咁樣啦，係咪啊？我覺得都係你哋啲人自己啊，幫我幻想嘅。我唔係幻想，咁呢個有邏輯噶嘛，大佬，你有邏輯噶嘛？唔係佢點會講呢啲嘢咧？我喺門口嗰度，我睇到你喺度撳落去，點解咧？我覺得佢就係單憑嗰幾個文字聊天記錄咁樣就咁樣講。我知道而家係無證無據，但應該要符合邏輯㗎喎呢啲嘢。係啊，即係小賢姐姐，即係作為我係女人，我大家都係女人。如果有人咁樣污蔑我，而且發到信息俾我老公嘅話，我絕對我要自證清白，我絕對打369。我去到佢屋企抄佢添嘛。其實打369係冇用嘅。就首先咧，阿哥哥有用，呢個係已經係，因為你唔知佢下一步會點啊嘛。你有乜嘢用咧？你有咩用咧？呢啲係民事糾紛，點會有用咧？你第一你又無證，第二你又無據，你係單你可金吉，你係單呢一個聊天記錄，咁你唔係全部噶嘛？但係按照咁樣嘅邏輯我又問你啦，係咪佢個截圖係咁樣啊？多謝金吉。我望唔係阿哥哥奶粉錢，你講嘢啊！奶粉錢。人哋咩唔係奶粉錢咩嘅？呢個哥哥，嗱哥哥啊，呢邊哥哥，佢係冇信號啊！佢又飲醉啦，個黐閪線嗰隻死閪佬啊！成日唔好人嚟嘅，你個老婆都話俾你知。靚女啊，如果你係咁樣，你拉埋你老公啊，一齊去你同事個老婆屋企啊，澄清啊，胡嗱聲嘅話，我清姐，我唔需要解釋咁多啦。呢個姐姐要心中有鬼，一個心開啊！呢個姐姐絕對唔係一個你就拉埋你老公去揾嗰個女人轉帳。冼姐姐，爸爸咁，我澄清咩嘢啊？係咪啊？冼姐姐，其實我都好相信佢嘅。搞得咁大啊！你反咬佢。
咪呢個哥哥，我想問下你有冇你同事老婆嘅微信？你叫佢連上嚟講咪得啦。你即係點啊？係啊，呢個哥哥其實企喺你個角度，人哋而家污蔑緊你老婆喎。生魚，我請你生魚啊！係咪我呢邊？我請你飲茶。生魚，喂，你出聲啦你！阿靚女，我同你講啊，呢啲嘢證據確鑿喺度，兩個問題已經頭先知道晒，已經通天啦。第一個問題，你話個老公得8000蚊個月唔夠開支，即係等於出邊冇男人供，你就唔夠開支啲錢。第二個問題，你個同事，即係你嗰條仔個老婆發得微信去你個老公嗰度，全部有晒證據喺度，即係發幾多錢，啲錢一段。嗰啲係乜嘢錢嚟嘅，係嘛？你咁樣仲要逃避，因為女人我知道係唔認嘅。如果唔認到呢張相係疊埋，就絕對100%唔認嘅。因為我再了解嗰樣嘢嘅，你點佢都唔認了解咧？嘅。唔係啦，係唔認嘅。你自己喺幾年啦？我哋上直播間幾年啊，好少人認嘅。即係總之你同埋佢喺隻車後邊都好啦。冇講之後，佢又話佢落雨，又話佢乜，佢總之佢就唔認嘅。有幾多個人願意認嘅？生魚輝，唔通你走去偷食你認？你講真啦，呢啲情感方面我知道，即係講真啦，你咁嘅證據仲唔夠證據，點叫做證據啊？如果你話遇親嘅，如果你話個老公屈你嘅，你即時去報369。你話有人陷害我，冇需要㗎，我都冇。你冇需要證明你嘅弱者啦，明唔明啊？阿靚女，你唔好當為人哋傻，即係你去搞換啲嘢。嗱，阿姐姐，我同你講。首先我同你39唔識7嘅，我冇必要冤枉你，我冤枉你嘅，我係咪食得飽飯啲？係咪先？即係我哋就以事論事，以我哋嘅三觀，咁多人上嚟評論啲三觀係非常之準確嘅。如果你個三觀唔正，你絕對唔做得評論員嘅，我第一個撐佢落去先。我同事你贏咗啦，姐姐，我同你講啊，唔怕贏啊，冇事。點解兩個奶粉錢贏咗上嚟嘅？你今晚唔係你贏咗佢，你老公嗰度應該有辦法轉得到彎嘅仲。點解你2個號上嚟嘅？你姐姐，多謝你啊，多謝你姐姐，聽唔聽到？我憑你講住話，我已經轉得到彎。聽唔聽到？啊？做咩奶粉錢？究竟邊個喺度講緊嘅2個號？嗰個奶粉錢又停咗，上邊嗰個奶粉錢又出聲。其實啊，姐姐我好簡單㗎，因為我話俾你知啊，你如果你上唔難堪，嗰啲仲難堪。假如你而家個老公，因為佢肯定有你本身條仔個老婆個微信嘅，佢而家一連接上去，佢走就上嚟，我話俾你知啊。啊！佢即時走上嚟對正，一對正你咪無地自容咯，你咪仲衰。阿生魚，你停先啊！阿姐姐啊，姐姐聽唔聽到？啊你到奶粉錢定係下邊嗰個嚟㗎？我都唔知邊個講緊。阿小賢姐姐，你做乜嘢？嗰個又唔係我，同我個聲又唔同嘅。你成日嗌我做乜嘢啊？我食緊飯啊！唔係啊，我真係唔知邊個嘅，你哋兩個講下嘢。展姐姐啊，咁樣㗎，其實我都好相信佢㗎。即係做咩？但係佢同事嘅老婆，但係佢同事嘅老婆截圖啊，同埋轉賬記錄啊發俾我睇。佢老婆啊，仲叫我老婆還錢啊！唔係嘅話，佢又揾律師啊追翻嗰啲錢啊！我依家細路仔先幾個月咋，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啊！嗱，你咁樣啦，如果人哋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追嘅話，人哋肯定可以追得翻啲錢嘅喎，姐姐。係，佢都黐線嘅，嗰啲轉賬記錄係我同事之前問我借錢㗎，收尾還俾我，好正常啫，我領取人。姐姐啊，阿姐姐，我同個姐姐講緊大話佢。阿姐姐，你聽我講啊嗱。如果一對正呢係咁樣對嘅，我教俾你知，我刪埋你條路先啦，費事你好似對唔上嘅。唔係啦，你借錢俾佢，你有日期借㗎，有幾時借過咩？幾多錢筆數？你一啲唔上你仲難堪啦，你女，講真啦，呢啲你係攪拌緊喺度啊！你贏咗佢低地，叫個老公睇下有多少，咪清翻倉俾翻人算數。咁你呢，可能喺呢度家度即係有得挽救之地。如果你再行去辯駁，再辯駁落，你頭家就散㗎啦。嗱好啦，阿生魚，你等等先啊，生魚嚇，阿哥哥。咁你嘅老婆咧，佢個為人你今日睇清楚未？
咁你同我分析一下。咁如果你哋覺得邊個嚇，覺得呢個姐姐嚇，你個老婆有路嘅，同人哋有路嘅就打個1，唔覺得佢有路嘅就打個2。好啦，我都落去啦，我呢度好嘈啊。係啊，你嗰度好嘈啊。呢名哥哥啊，嗱，呢個直播間係一個比較正能量嘅直播間。其實我而家好認真咁問你一句，而家所有嘅嘢都係預測嘅。假如，你咪假如住啦，你睇個公平先啊！嗱，啲人咧唔係話拆散你頭婚姻啊，咁咧，咁你睇打個1嗰啲人咧，打個1嗰啲人咧，佢就認為咧呢個姐姐咧佢係出咗軌嘅哥哥。如果你太太出咗軌，你講啊，左岸。你個細路已經7個月啦，生完細路之後42日之後復查咗之後就可以同房，第一點。第二點，邊個人吸咩奶要開個房特登去同你吸㗎？呢個哥哥真係好傻嘅啫！你即刻攞個細路去驗一下，第一保證你個幾個月個 BB，第一驗一下係咪你嘅先。如果係你嘅話咧，你究竟要唔要一個老婆？你啲綠帽啊已經戴到幾層樓高㗎啦！我都冇做過，我清者自清。何嚟清啊？使唔使叫你老公將我個圖片發俾小圓姐姐睇一下呀？人哋個老婆已經將人哋撳住你個圖片嚟吸奶嘅圖片都已經發咗俾你老公啊，仲嚟一句清者自清。你真係講過句話，一啲力度都冇嘅，你落何嚟證明你係清白㗎？憑咩你同你嘅經理又好，你嘅同事出差又好，你憑咩點解要開房啊？點解兩個要喺一間房啊？你係男嘅咁樣好冇？嗱，你等下先左岸，等你講下先，姐姐啊。佢污蔑我㗎，你話啦，我先啱恢復身體40日，咁我懷疑嗰個阿姨佢先俾相俾人哋搞啊，黐線嘅嗰個女人。我同你唔係啊，姐姐，你係醫院問一下啦，我生完細路之後42日大檢查之後就係可以㗎啦。咁到底生完幾耐先可以搞㗎？嗱，我同你講，我兩個都係40幾日，你咩㗎？你自己身體狀況你做咩嘅？我覺得你係咪黐線啊？諗難飲諗到癲㗎？你唔使餵奶㗎，唔使等恢復期㗎。係女人都生個仔，你唔喺嘈住。42日咧係科學上講嘅，但係老人家説法一個月過100日。我兩胎都係順產嘅，大家都係女人，都有生個仔。你話42日咧，我覺得係早咗啲。因為無論係順產又好，早產又好，順產又好，剖腹又好，你始終都係有傷害嘅。但係基本上過得100日咧就係冇問題㗎啦。你已經7個月啦，呢一樣嘢我唔想質疑你㗎啦。咁我身體差啲㗎嘛，我都好試下我身體㗎。唔係身體差唔差啊，阿姐姐唔係身體差唔差嘅問題。咁呢啲人咧就話咧。人哋話3、4個月都可以即係過咗40日或者90日，你都可以570939你要叫你嘅咩？你經理要叫你嘅菠蘿卜洗乾淨嚟卡。唔好講呢個吸啊嗰啲啦，風鳩柒攞先啊！你哋嗰班鹹濕鬼。我要命啊！我要唔知你㗎。呢個姐姐擺明你自己發姣出軌唔肯承認，你老公冇做我現場。嗱，呢個唔係話命唔命嘅問題啦，都講俾你知咯。而家講咗俾你知咯，阿哥哥。你個老婆咧喺直播間咧應該有9000個人嚇，認為咧嗱，如果我再問你一次嚇，你覺得呢個姐姐有出軌嘅就打個1，冇出軌嘅就打個2，你哋自己打咗嚟，你睇下公平啊，哥哥奶粉錢打咗99%啦，我都未見嗰個2好唔好？嗱，阿姐姐你亦都唔好，你唔好出聲啊嗱，話你唔好嗰方面去諗嘅，我真係唔明白。阿姐姐你聽我講。姐姐，你聽我講，你唔好出聲字，你識睇公平。嗱，我哋作為一個平常人，阿水產輝作為一個家公，阿左岸作為一個未來家婆，同埋咧有啲未來外母同埋啲諸事八卦三姑六婆嘅，你睇下全部打晒1嘅，係咪帶節奏咧？定係真係認為你係咁樣咧？嗱，咁你話有100個人啫，但係佢9000幾個人喺度打緊1喎，9000幾個喎，大佬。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姐姐，我同你講啊，你到時仲難堪啊！我同你講啊，其實即係你呢啲叫做攪拌，你同我哋講嘢，我哋有咩用啊？㗎，你根本就人哋佢，不過你個老公而家都話同你有得救㗎啦，你都仲唔識轉播，哥哥教你轉彎喺度，即係留唔留得住條家，因為我哋唔想話拆散你條家。
但係你如果咁樣落去，你一定散㗎，你知唔知啊？你咁樣唔贏啊嘛，咁叫埋你而家你嗰條鳩公出嚟又要驗，俾我冚，我哇！你可以驗你嗰個仔係咪佢㗎喎？你唔好以為喎，你而家你自己心目中有數㗎喎。嗱，呢個硬鳩咗佢，咁叫埋出嚟見證咧，啲錢點樣嚟嘅？你話幾時借俾佢嘅？你有日期借俾佢，你咪即係自穿晒波咯，明唔明啊？水產你咪出聲字。你叫我點人嘛？我哋唔好去定俾人哋任何嘅嘢。而家呢個阿明哥哥，最慘嗰隻你出句聲啦。如果你老婆係出軌嘅，你想點？你講就得啦。水產係啊，直情係咁樣啦，講咁多。問個老公就得啦。我哋去評論人哋，仲有就係呢名姐姐，100日係絕對就可以去同房噶啦。至於你想同邊個同房，唔關我哋事，因為我哋冇錯，係咪？只不過我哋講一個正常嘅觀點出嚟。啊，呢個係你嘅事，你亦都唔好質疑人哋。要身體乜嘢嗰啲，你呢啲唔係嘅。我而家同你講，100日係100%得。至於你想同邊個做係你嘅事。仲有就係一點，呢個姐姐，如果你認為你身體唔好，你就唔好去上班，喺屋企休養，因為你係一個媽媽，亦都係一個妻子。嗱咁樣啊，嗱我哋唔講佢點樣啦。細啊，我唔上班，仲要供車供房。呢啲嘢我哋唔質疑任何一個人。係咪？等你不如咁樣嚟，等我講一句先嚟。我問你一句，哥哥，你喺邊度啊？唔好同個鵪鶉咁唔出聲。哥哥，你喺邊度？又飲醉啦，我都唔知佢點樣。哥哥，我而家問你啊，你可唔可以出下聲啊？可能佢飲醉噶啦，唔知又喺邊度飲啦，成日食飽就飲，哥哥成日三更半夜都唔翻，我都未講佢啊，佢仲喺度數我。你可唔可以出下聲啊？姐姐，如果你對你老公唔滿意，你可以扯分開證，但係你唔可以背住你老公喺出邊搞3搞4，係1就1，係2就2。你唔好出聲字，我聽到小賢姐姐聽到。阿哥哥，我問你，聽到小賢姐姐，我而家問你，你個老婆咧，即係經過佢哋分析咧，佢認為你老婆有不正當嘅行為同人哋，咁具體證據咧，我哋冇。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你聽唔到？你重新連上嚟啊！今日嘅語言識別啊，有問題啊？聽唔聽到啊？聽得到啊？聽到。我聽到你，但係你聽唔到我啊？我聽到你啊！我而家話俾你知啊，咁你老婆係有問題嘅，咁你又唔能夠咧包容你老婆呢啲咁樣嘅行為。我而家個細路仔先幾個月啊，我都唔知點算啊。咁你咪咁樣咯，如果你能夠包容佢嘅，咁如果你發現咧，你而家發現啦，佢已經有同人哋咁樣嘅行為啦，你點樣去杜絕佢咧？你就睇下你老婆肯唔肯回歸咯，唔好做呢份工咯，唔好做呢份工啊！咁你個建議係點樣咯，小婉姐姐？要麼就喺屋企帶細佬哥，要麼咧就喺附近嗰度揾工。咁而至於呢份工咧，佢阿姐姐你喺度啊？喺度啊！阿姐姐，重新連班啊！你聽我講，咁因為咧你而家嗰份工咧有2個男人同你有牽扯，咁已經你話冇問題嘅，但係已經有問題嘅啦。其實，咁如果你想回歸家庭嘅，你就翻屋企帶細佬哥。帶細佬哥啊，其實。我好唔容易又揾翻份工做，你可以帶細佬哥，你可以揾個第份工，但係一定要同你個邊個一齊嘅，好大個回音。唔係我，嗱我取消個靜音先。我都唔知點解咁大嘅個靜音。喂，我哋喺度啊，小賢姐姐。我都已經講咗啦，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佢老公喺唔喺度啊？我唔知啊，嗰隻嘢唔知係咪又去飲酒啊，成日飲啊。姐姐，你去打工離屋企好遠嘅咩？你唔係日日返嘅咩？我有時喺我媽嗰度嘛，唔想對住佢啊。咁佢係你老公，你唔想對住佢，咁你想對住邊個啊？你個仔又喺你屋企。冇用嘅，呢個男人如果佢揾唔得到好高工資嘅，呢個老婆都養唔熟㗎啦。即係一般出邊女人有男人嘅呢就想方設計，話想避開佢，又話佢阿媽、佢繼仔、大姨媽又閨蜜，係嘛？乜嘢版本都做得出嚟㗎啦。姐姐唔係咁樣先，我係一個女性，我亦都有幾個細路仔嗬。作為一個媽媽，個細路係你生嘅，咁你生出嚟個細路，你點樣揾工都好，係咪首先要顧住你呢頭家，顧住你嘅老公，顧住你嘅仔先？哪怕你揾工都好，你喺出邊可能揾15,000一個月頭，
可能要離家嘅，但係咧，你站在我個角度，我覺得細路咁細，屋企仲有個老公嘅話，你應該揾一份5、6千蚊嘅工，可以照顧到老公，可以照顧到細路仔嘅，而唔係話一心。唉，唔得啊，封咗啊，唔講啦呢個話題。喂，唉，再呢明哥哥哥仲喺咪度啊？佢老公又係嘅，上咗嚟點解成差唔多半個鐘40分鐘，一句聲都唔出鵪鶉咁，即係同呢啲人生活喺埋一齊又係。其實都好苦嘅，呢個姐姐咧一巴掌拍唔響嘅。冇錯，任何嗱，其實我同你講啊，呢個哥哥仔就唔想離婚嘅，明唔明啦？即係佢就唔想離婚，佢就徘徊緊喺個，即係唔想嘅，佢就唔想。話俾你知啊，個邊個人想啦？嘅情況底下，即係唔想投散啊投家，因為話個細路仔根本上就佢自己唔想，明唔明啦？個姐姐唔死都唔認，明唔明啦？你根本就兩個問題喺度，唔係一身二用，係一身三用啊！呢個唔講啦，一身三用啊，已經 cut 晒落去啦。認係冇可能喺一個成萬人嘅地方個話題都封係因為咁你冇辦法㗎，善待自己咁係咪先啊？咁你有時候語言問題。本身呢家本身嗰個抖音號係麻煩啲嘅，係 cat 好多嘅，比往自己嗰啲。呢排唔知做乜鬼啊係咁樣，你冇辦法㗎，人哋審視你個抖音咩？唔好講啦。係嘅，呢個圖係有啲 cat 㗎，上過嚟記住我都知嘅，即係總之唔係好。你喺邊度啊，哥哥？係啊。我同你講啦，喺度聽緊。你而家咧，你可以嘅，你就包容呢個姐姐。阿輝哥，你等我講完先。嗱，依家咧頭先啊，小賢姐姐同你講嚟啦，你個老婆就已經2000%係有男人噶啦，而且唔止一個兩個，你帶老婆係帶到喺中山帶到去北京噶啦，係嘛？明知噶啦。咁你即係問題你自己抉擇啦，明唔明啦？你佢講乜唔贏嘅咧？幾1萬個人都鬥佢唔贏。嗱，綠帽咧，你想唔想除得快係由你自己決定嘅。咁咧，你個老婆你自己決定啊，哥哥仔，你明唔明啊？你老婆就咁多人咁，因為我哋上直播間始終即係好多人都心軟贏嘅，但係佢都唔贏。1萬個人嗱，你個直播間將近1萬人，我唔曾見過一個人話你老婆冇出軌嘅。我睇唔到，暫時睇唔到。我平時都好少睇公屏嘅，我到佢哋唔睇嗰啲，一睇就盞傷心，係嘛？又話我哋話多，又話乜嘢？因為阿哥仔，我同你講啊，呢啲咁嘅婚姻啊，我同你。呢面哥哥，嗱，我都係嗰句説話。我唔怕啦，即係你自己抉擇，我哋唔會話要賺你，又唔會話要教你乜嘢，即係命有就100%有噶啦。而且仲有一個問題啊，你唔好以為就咁算數啊，人哋個老婆一定要追究你老婆啲錢㗎，你唔好搞錯啊，唔係咁容易㗎，你到時你要填出嚟㗎，兩公婆啊，唔係，你唔好以為咁簡單啊，人哋已經同你發咗話啦，已經話追翻啲錢翻嚟啦。生魚，你俾我講兩句好冇？生魚，嗱，阿哥哥，我同你講。你而家咧，你想你老婆咧真正改邪歸正咧，就俾心機揾錢。當你咧啲銀兩咧高過個經理同埋個同事嘅時候咧，佢會真正咁樣回歸噶啦。但係你暫時咧，你開的嘅話咧，你要麼咧就叫個老婆辭工，你守實佢啊，堵實佢，用水流塞實佢。如果你塞唔實佢咧，你就放喺屋企鎖住佢，只能夠咁樣。嗱，阿 Lemmy 哥哥，仔嘅喎。咁咪大細佬哥咯，咁你點樣啊？咁佢做出呢啲咁樣行為咯，算啦，你等你自己慢慢放手係啦。當你有能力嘅時候咧，佢留低噶啦；冇能力嘅，佢始終都翻去偷食嘅。阿呢明哥哥，聽唔聽到我講？聽到。嗱，首先我都係嗰句説話，冇100%你自己確定唔到嘅嘢，我哋而家唔質疑任何人。呢個世界冇100%，但係如果你想挽回你嘅婚姻或者係乜嘢，你自己首先你要知道你自己想點做。呢啲嘢你要同你太太好好傾。咁至於個細佬哥係咪咧，你就乜嘢啦，係嘛？仲有就係如果你真係想去自己睇下有冇綠油油一片嘅話，你自己去 check 一 check 啊，係 check 到嘅。你自己手頭上有證據，我睇你嘅太太平時都大聲過你噶啦，除非你有證有據，你先拉佢傾又得。嗱咁樣啦，姐姐，你阿哥哥你忍得住咧，你就睜一眼閉一眼，實在唔得嘅放翻屋企，等佢靜化一段時間，再走翻出去俾人哋刷就係咁樣咯。如果冇人刷嘅，你就自己刷，你睇下自己咧有能力儲翻2個錢嘅時候，諗下下一個老婆點樣娶好過啦。我話俾你知啊，哥哥，我同你講啊，你呢啲咁嘅女人，即係你老婆唔喺度，我先同你講啊。
係守唔住㗎，明唔明啊？一個女人係骨子裏邊出軌就出軌嘅，佢根本就犯喺即係好多人都唔會亂嚟嘅。即係你話你兩公婆離咗婚之後，你點一回事？你明唔明啊？其實好多嘢依家好多案例喺度，唔係話淨你老婆係大把出邊。明唔明啊？啊，似啊，即係你只能，即係你接唔接受得到係你自己本事啦。即係有種男人係得嘅，有種男人係唔得嘅。生意啊，生意輝係嘛？咁你婚姻啲嘢係你哋嘅事，唔關我哋事嘅喎。我哋作為一個陪審團嘅啫喎，我哋做公正嘅啫喎。啊，我哋以事論事，俾方案俾你，你自己嚟唔嚟係你嘅事喎。因為你離咗婚，我哋咪食飯食得飽啲嘅喎。係咪？你自己抉擇，因為呢啲女人就冇得救嘅。你特別是個經濟要控制好，自己8,000蚊個月你買啦，你掉頭啦，啊，你自己揸翻住啲錢，做翻都預防佢走咗之後，你又2蚊你揾嗰個。阿生如輝啊，生如輝，我想問下你中唔中意演戲嘅？如果中意演嘅話，即係佢走咗之後，你有翻2蚊喺度，得個屌你老母，俾佢蝕曬之後，佢冇嘅冇，一走你鳩冇條喎，你繼續去揸得嘅啫喎。生如輝，明白未？生如輝。生如輝啊，我問你啊，生如輝，啱唔啱啊？阿生如輝，姐姐，我哋講嘢啱唔啱啊？啱啊，啱啊。啱唔啱你？我哋講嘢啱唔啱？問呢個問題啊，生如輝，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問啊！我講，聽到。你中唔中意演戲啊？我第日咧幫你做寫個電視劇，幫你演好唔好？我話俾你知啊，小婉，可能你不過你唔了解我話俾你知，我綽綽有餘，可以拍得部戲㗎。嗱，咁樣好唔好？不如咁樣你唔一定夠我叻。你不如咁樣，生如輝好唔好？唔係呃你啊，小婉，唔係呃你。唔係我明白。呢啲嘢係好多樣嘢嘅，係嘛？我唔係話衝中你啊。不過你即係你而家你啊叫做稍為叫做網紅，叫做有得多嘢。其實我好多嘢。即係嗱，我點解呢？我上抖音呢？因為我都曾經想喺抖音嗰度發展嘅，話俾你知啊。不過我最衰咁話，小謙冇文化，我剪輯又唔識，乜嘢唔識，我當件事諗住帶班人出嚟嘅。我話俾你知，話俾你知都唔怕啦。但係我驚住，即係依家本身做個抖音呢，已經即係已經有啲。即係好似有啲彷徨啊嘛！你唔使咁彷徨㗎，阿生如輝，我下次咁樣好唔好？我寫出電視劇咧，然之後咧，《封神榜》續集，我到時候咧，我幫你一齊去演《封神榜》，好唔好啊？基本都冇乜問題嘅，我哋唔會差喺邊嘅。你見咗我個人先知㗎，就算唔係喺度吹冇用嘅，所以話隔離鄰舍。我哋約個時間去見個面，係嘛？即係話有機會約埋食餐飯，大家坐埋傾，即係睇睇大家個即係面對面傾，睇睇個人啲水平去到邊度咁先得㗎，明唔明啊？係嘛？即係我喺嗰度想出嚟紀念㗎啦，因為嗰啲嘢嗱你知㗎啦，我從來我話俾你知，小婉兒姐就講喎。我凡係你啲錄屏，我喺度嘅，我全部收藏晒嘅喎。我睇睇即係自己喺嗰度講嘢有冇出過問題嘅冇咁嘅冇。即係你所有我喺度評論嘅，全部見到就收藏，然之後睇睇我發揮成點。啊，而且仲係即係有冇其他嘢影響自己嘅發揮，係咪？啲嘢分析到唔到位，明唔明？我明㗎，我咁樣好唔好？我哋一齊去拍一部電視劇叫做《封神榜》，好唔好？續集啊！不過而家你知唔知啊？而家拍片個片酬冇咁貴啊！以前如果個收視率咁樣嘅，一鋪過你已經唔使喐啦。我話俾你知，拍得好地，使鬼喺度賣貨賣個幾蚊雞啊！一鋪過係嘛，溪翻佢幾個億啦，係嘛？真係唔使孭住個袋啦，係嘛？係啊！我真係好想去溪翻幾個億啊！我哋睇下諗個方法，睇下可唔可以溪翻幾個億，好唔好？好過喺度賣貨噶嘛，係咪？都唔係都有嘅，即係但係即係你明唔明啦？佢入邊係即係抖音入邊係好多嘢，但係你即係你揾唔揾得到對口？即係明唔明啦？即係揾唔揾得即係同道之人啊！即係嗰啲同道啊！即係等於志同道合，即係等於小婉我講即係等於一段時間大家了解。即係其實你睇睇我個眼神，就知道我諗緊咩喺度，咁先做到一條嘢就嚟㗎。咁犀利㗎！我下次見你，我因為未曾見過你啊，你嘅眼神係點樣㗎？嗱，我雖然即係我喺呢度，嗱我自己一直都係做生意出嚟嘅，你可以基本上你喺嗰度基本上好多人識我嘅。如果向魚嘅基本上，你包括你民眾嘅，如果向魚嘅基本上，你話生如輝哥，基本上即係起碼有60-70人識我嘅。因為你知唔知啊？阿小婉，我係做孵化基地噶嘛，我係賣即係我做魚苗噶嘛。生魚啊嘛，你咁樣啦，我哋咁樣。唔係以前係泥鰍啊嘛。而仲有好多樣嘢㗎，明唔明啦？唔係話單純生魚，
即係點樣講呢？小遠，我同你講啊，因為我點樣講呢？因為我自己想即係諗住即係上嚟舒緩下自己啲情緒。一個呢本身呢，你今年舊年啊，基本上啲生意啊唔係好好做噶啦。好啦，你本身你錦標嗰度我有個場嚟㗎，舊年設前年設嘅啫嘛。不如你請我喺嗰度打工啦，好冇？打工你唔使住嘅，你應該揾到幾蚊雞嘅，不過多係唔多噶啦，但係唔會，即係我唔會表得你，唔會表得你死嘅，我知道你揾啲錢嘅。算啦，到時候約佢打工啦，你睇下有冇經理俾我早做算啦，我放你落去先啦，生魚啊，唔係我啲人走晒㗎啦。好，拜拜，得閒食飯啦，得閒埋食餐飯傾下偈啊，吹下水啊。好，拜拜。好痛啊個頭，唔知做乜鬼啊，幾辣辣聲嘅。哎呀，真係頭痛啊，發聲啊，哎呀，真係傾足一年啊，真係陰公啊，真係傾足一年啊，陰公哦，屌㗎啦聲哦。邊個連咪連咗上嚟啊？連下一個。